咁以前啲人咁就譯做個名個音叫打南磨咁樣咯。哇！好鬼靚㗎以前啲嘢。即係嗱，今日咧要講下咧汽車嘅發電機咧點解叫做打南磨啊？未開始之前咧，我想首先重溫一下發電嘅原理。無論你係所謂核裂變又好，核聚變又好，水力發電都好啦。我哋嘅做法都係有一個叫做熱能啦，即係咁產生一個蒸汽啦。如果你水力發電就係用水咧推動嗰個嘅轉啦，嗰個 generator 啦，係啦，即係你有啲好似嗰啲摩打咁嘅，其實佢咁啊有個南極同北極咁樣樣，咁跟住有啲線圈咁樣咁轉啊，咁跟住咧你產生嘅電力咧，你仲要做一個叫做變壓喎，因為你一產生咧而家講緊我哋啲大型發電廠講緊1萬伏特以上嗰啲咁，你啲家電講緊都係240伏特嘅啫，最勁嗰啲啊，即係我哋用嗰啲插蘇嗰啲220，喺美國仲低啲添，180啊！我唔知美國點解用咁低嘅屋數啦嚇。我哋冇咁容易電死人。我唔知係咩？喺澳洲就240，香港就220，係啦。我記得話好似盡量將佢 set 到係你電，即係漏電唔會電死。哦，咁唔出奇，可能係有咯。關係。係。咁好啦，咁你跟住仲要做一個叫整流器啊。咁整流器咩咧？就話咧由交流電變翻直流電。咁啊喺你嘅嗱，我 for example 喺汽車嗰度啦。咁汽車轉動嗰時咧，佢帶動一個發電機嘅。個發電機咧佢哋俗稱叫打南磨嘅。咁英文咧其實應該叫做 rectifier 嘅，即係啦，即係 rectifier 即係解correction 即係解改變咁樣樣，咁我哋就叫整流器。咁你將翻嗰啲電俾翻嗰架車去到個電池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陣間就冇電嘅。你開下冷氣啊。咁如果有時啲車咧，佢可能開咗個燈之後唔記得熄啦，冇晒電之後，係咪都係要用翻呢個方式？係啊，曾經幾年之前咪有個小巴公司咪俾人整蠱咧，就話夜晚黑人走入去個小巴嗰度開着個冷氣，係啦，等後尾個電冇晒電就撻唔着，因為你撻嗰時咧嗰個電咧要好高電壓嘅。咁佢一撻着咧就係話咧，佢因為有個嗰啲叫 piston engine 啊嘛，個 engine 入邊咧就係話有呢個火嘴，個火嘴咧一定要有電咧，一路咁燒住嗰架車嗰啲電油，咁先至會運行架車咁推喐架車嘅。好啦，其實核聚變都係一樣嘅。你唔可以話咧，我爆咗之後咧，唔係爆咗，即係我整咗即係我 combine 咗兩粒原子之後咧，佢釋放咗啲熱力，咁佢咧就會一路咁運行。其實佢仲要一路咁 supply 住啲 energy。好啦，咁跟住即係有少少似咧，你架車嘅個火嘴一定要長開住，所以話咧，如果你嗰個叫打南磨整流器壞地咗咧，你中間行下架車會拋錨咁解，好危險嘅。其實你冇咗電之後咧，你連個迫力都冇埋嘅。哦，係啊，你踩唔到個迫力㗎，你變咗要用 handbrake 㗎啦。因為個迫力踩嗰時咧，其實佢係有個電咧夾住嗰個車輪嗰個 disc 咁樣樣嘅。咁啊冇晒燈咁啊停喺度，咁啊叫拋錨咯，我哋叫做，係啊。咁咧點解嗰個叫做打南磨？就係 dynamo 呢個字嚟自希臘文 dynamis， 意思即係解力量或者動力，所以咧發電機就用咗呢個別名啦。咁以前啲人咁就譯做個名個音叫打南磨咁樣樣咯。哇！好鬼靚㗎以前啲嘢，求其咁譯嗰度我發覺好多嘢都係啊咁算啦 working 啊算啦咁樣樣係啦，好啦。Dynamo 中文記憶名就是打南磨，你架車冇電就要靠佢打南磨，冇佢就拋錨死 Q 晒火，得。